而家嘅節目係奇妙的救恩，歡迎你哋收聽。耶穌話：我將這些事告訴你們，是要叫你們在我裏邊有平安。在世上你們有苦難，但你們可以放心，我已經勝了世界。平安兩個字，人話值千金。其實平安兩個字何止千金？今日人所寶貝呢個平安，不過係世界嘅平安啫噃，尚且咁寶貝，個個都中意平安。你有錢，如果冇平安都係假；你有學問，如果冇平安都係假；你好有權力，好聲望，如果你冇平安都係假；如果你好長命，但冇平安，你都係痛苦嘅。世界嘅平安好容易就失去噶咯噃，好容易被環境改變而消失噶。打一場仗，立刻冇平安；有暴動有亂，即刻冇平安；有環境嘅改變，即刻冇平安；身體嘅健康改變，疾病咁又改變，又冇平安。所以人喺世界嘅平安好暫時嘅，同埋呢好唔靠得住嘅。喺呢個平安裏邊呢，往往都帶住啲禍患。喺呢啲甜裏邊呢，往往有啲苦嘅。喺我哋人間有邊一朵玫瑰花係冇勒嘅、冇刺嘅？真嘅，呢啲係形容我哋世界上嘅平安係短暫嘅、外表嘅、皮毛嘅，唔得長久嘅。但係神所賜嘅平安呢，就唔同。神所賜嘅平安呢，唔帶住禍患，唔帶住憂慮。神所俾嘅福係咁，真福、真平安。咁呢個平安呢，係神俾嘅，我哋都識得噶噃。我哋今日呢求平安、求福氣呢，我哋都會求天上嘅福氣，天官賜福，福自天降。大家都知道呢，福最好嘅、平安最好嘅，就係天上嚟嘅，真嘅，呢個好真好真。但係今日呢，我哋好似冇辦法得到天上嘅福，所以我哋只有尋找世界嘅平安，以為多啲錢啦就平安啲啦，多啲學問啦，多啲權柄啦，健康啲啦就平安啲。但係呢啲暫時嘅，轉眼就過咯。只得限到人嘅死亡就將人一切嘅平安奪去。耶穌話：你哋喺世界上有苦難，世界冇真正嘅平安，全世界都係。我哋認為某一處地方叫平安，點知嗰笪地方冇幾耐又失去平安。真嘅，世界上揾唔到一笪地方係最安全、最平安嘅。就算揾到一個地方環境好好，樣樣好，人嘅心都冇真正嘅平安。點解呢？一個問題，聖經俾我哋答案就係因為人有罪。嗰處有罪，嗰處就冇平安；嗰處冇平安，嗰處就係有罪。平安同罪好有關係。嗰個人犯咗罪，嗰個人心裏邊一定冇平安。你去到邊都冇平安噶。惡人必不得平安。冇神嘅人，離開神嘅人，點會有平安？嗰個國家離開神，嗰個國家冇平安；嗰個團體離開神，嗰個團體冇平安；嗰個家庭離開神，嗰個家庭冇平安；嗰個人離開神，嗰個人冇神，嗰個人必定冇平安。任從你幾多金錢、學問、地位，呢啲都唔能夠使你得到真正嘅平安。但耶穌話：在我裏邊有平安。世界有苦難，世界冇揾到真實嘅平安，但耶穌話在我裏邊有，呢個係神所賜嘅平安，
呢個係耶穌基督嘅平安。呢個平安呢，唔受環境各樣嘢所影響。記得有一次耶穌同埋門徒坐緊一隻船，要過到去對面岸，忽然海起咗大風大浪，甚至嗰隻船都要沉。啊！嗰啲門徒驚到不得了咯，又入咗水咯，喺處大嗌咯。聖經記載耶穌喺船尾呢，枕住枕頭喺處瞓覺。呢處講乜嘢呢？我就講到呢處，但係嗰處講到一件事，喺一啲咁大嘅風浪危險之中，耶穌能夠喺嗰處瞓覺，就表示佢嘅心完全唔受呢啲嘅影響，好平安。有驚慌不能瞓，有掛慮不能瞓，有懼怕，有各樣痛苦不能瞓，一定係平安好易瞓。主耶穌就係咁。呢就講明一個真理，耶穌裏邊有一啲嘅平安係我哋所冇嘅。耶穌裏邊所有嘅平安係在患難當中唔受影響嘅。咁呢個平安就係神嘅平安，呢個平安係天上嘅平安，呢個平安係在耶穌基督裏嘅平安，呢個平安亦係耶穌要賜俾過我哋嘅平安。所以耶穌話：我留下我嘅平安俾過你哋，我所賜嘅平安唔係好似世人嘅平安。耶穌基督所俾嘅平安唔係好似世人所賜。神嘅仔將佢嘅平安特別俾過信佢嘅人，呢個好特別嘅恩典嚟。呢個平安唔受環境所影響，唔受心情所影響，唔受各樣嘅事物所影響，係永遠嘅平安。呢個平安係乜嘢呢？呢個平安就係神自己住喺我哋心中，神嘅仔耶穌住喺我哋心中。呢個平安就係話，我哋喺世界幾苦都好，唔使驚。有日神要接我哋到天家。喺世界呢，我哋有盼望，我哋唔係等死，我哋係盼望有一日主要接我哋返天家。所以信耶穌嘅人呢，喺佢心裏邊有平安。第一就係嗰個赦罪嘅平安。第二呢，我哋能夠返到神嘅家，住喺神嘅家裏邊，嗰個盼望，嗰個永存嘅平安，好好。世人就冇呢啲啦，所以世人遇到事情慌慌不定，唔知點好。特別係遇到嗰啲厲害嘅嘢，冇揸拿冇依靠。一個人最慘就冇揸拿冇依靠，冇揸拿冇依靠嘅人呢，一定冇真正嘅平安。但係信耶穌嘅人唔係，有揸拿有依靠。我哋嘅揸拿同埋依靠都喺耶穌嘅身上。耶穌點樣將呢個平安俾過我哋嘅呢？正話我哋講過，嗰處有罪，嗰處就冇真正嘅平安。耶穌嚟，藉着佢釘落十字架，流出佢嘅寶血，赦免咗我哋嘅罪，替我哋嘅罪受咗報應刑罰，付出代價嚟到贖我哋嘅罪。當我哋嘅罪一除去嘅時候，咁樣神嘅平安就臨到。平安就係唔定罪，定罪就係唔平安。一個定咗罪、定咗死罪嘅，點會有真正嘅平安？住幾好、食幾好、着幾好都冇用。一個冇耶穌嘅人，唔肯悔改嘅人，好似定咗罪嘅囚犯一樣，係等候神嘅公義嘅審判，同埋地獄永遠嘅死亡。咁嘅人生喺世界，點會有真正嘅平安？雖然好有錢、好有學問、好亨通、好豐富，但係喺佢心裏邊冇真實嘅平安。我哋今日信咗主耶穌嘅人，耶穌為我哋除去定罪，耶穌赦免咗我哋嘅罪，耶穌俾我哋有把握、有依靠，賜我哋真正嘅平安。所以當我哋幾時去見主，
我哋嘅心都係平安，因為我哋知道我哋一定唔使落到地獄，我哋一定可以上到天堂。我知道我哋嘅主會迎接我哋到天家，你話何等嘅平安？所以主今日將呢個真嘅平安、赦罪嘅平安嚟到賜俾過所有肯謙卑悔改、接納耶穌做救主嘅人。咁樣縱使間地上有好多苦難，但係我哋在基督耶穌裏邊係有平安。耶穌係我哋嘅避難所，有苦難我哋走去避難所裏邊。耶穌係我哋嘅依靠，係我哋嘅揸拿，係我哋在患難中隨時嘅幫助。所以我哋今日有咗呢個咁寶貝嘅平安，我哋可以安然嚟到呢過我哋嘅日子。朋友，你嘅心係咪冇平安呢？如果你冇得到真正嘅平安，我希望你現今嚟到耶穌樹，佢會將真實嘅平安、天上嘅平安賜俾過你。如果你肯謙卑悔改嚟到接納耶穌做你嘅救主，主必定赦免咗你嘅罪，主就留下真正嘅平安俾過你，使你喺今生有平安，永遠有平安。呢個盼望係好有福，係臨到所有得救嘅人。現在就係機會，何必讓你嘅心一路冇平安過日子呢？現在親近主，主馬上將佢嘅平安賜俾過你。耶穌前我找得着奇妙平安，奇妙平安。雖然狂風暴雨四面交錯，我得着平安，平安，奇妙平安，平安，榮耀平安。自從救贖主拯救我靈魂，我得着平安。各位聽眾，奇妙的救恩今日就播到呢一度。